大家好，今天想讲一个 topic 就是埃文顿和卡加里从移民角度咧，点样睇呢两个地方呢？曾经有网友咧问我，可唔可以讲一讲埃文顿同卡加里啊？究竟有啲咩唔同？移民嘅时候点样拣呢？我真系咧会有少少唔系好知道点讲，因为其实呢两个地方咧都好相似嘅，同埋自己都住喺卡加里啦，一定有 bias 嘅。不过埃文顿咧，我大大话话咧，每年都会去一次。咁咧，从自己嘅观察同埋体验当中咧，咁我就想同大家睇睇移民加国呢两个嘅地方嘅时候点样拣咧。咁我哋首先睇一睇咧，卡加里同埋埃文顿有啲咩嘅相似地方。咁咧睇翻落去啦，卡加里嘅人口咧大概咧就139万左右，而人口嘅中位嘅年龄咧就36.6岁。咁家庭嘅中位数嘅收入咧就系84,773蚊左右啦，而2016年同埋17年被选为世界第五位嘅最佳宜居嘅地城市。而埃文顿人口咧大概132万左右啦，人口嘅中位年龄咧就36.3，而家庭中位收入咧就80,000蚊左右，而2017年咧被选为世界其中一个最好嘅城市。如果大家睇数字嚟讲，其实呢两个城市真系好相似嘅。咁不如我哋又转一转睇一睇置业又点样样呢？咁如果你系从置业去睇啦，卡加里嘅独立屋嘅平均价钱咧就563,000蚊左右，咁咧公寓嘅平均价钱咧就294,000蚊，而自住嘅住宅平均价钱咧就394,000蚊左右。咁系呢个系2018年嘅数据啦。咁埃文顿又点睇咧？埃文顿嘅独立屋嘅平均价钱咧就424,000蚊啦。咁公寓嘅平均价钱就244,000，而自住嘅住宅平均嘅价钱咧就304,000蚊。咁埃文顿咧嘅房屋咧睇落去咧就比卡加里就价钱都平啲，所以如果你系置业系价钱作为考虑咧，咁埃文顿咧可能适合你啦。不过咧两地嘅房价咧，我自己觉得咧都系算系合理嘅。咁咧我哋咧就需要咧从其他嘅地方可能嚟到睇一睇对移民嘅分别啦。咁咧，我就揀咗三個咧，我認為喺移民嘅當中係一啲決定性嘅因素咧，可以嚟到俾你嚟到考慮嘅。咁第一個要睇咧就係天氣啦。對於移民嚟講咧，天氣可能是一個好大原因。當然咧，亞省咧就比起 BC 省咧就凍好多。但係咧，以埃文頓同埋卡加里比較咧，埃文頓咧通常係比較凍嘅，而卡加里就比較暖。例如啦，睇翻呢個例子啦，卡加里天氣咧一月份咧平均係-2度。而埃文顿咧就-7度，咁普遍冬天咧就相差成5度嘅。至于落雪咧，一月份咧卡加里咧就大概4.2毫米啦，而埃文顿咧就7毫米。大约咧埃文顿咧系多成30几%嘅雪，而天气晴朗指数咧卡加里咧就比埃文顿咧多5%。除咗4至6月份之外咧，睇嚟咧。卡加里其实仲有旋屋这个暖流，而埃文顿是没有的，所以卡加里的冬天有时会出现零上，不过呢也都会有人因为这个暖流而头痛。我自己总结就是，如果移民是喜欢比较冻，埃文顿可能会好一点，但如果你喜欢比较暖，可能卡加里就好一点了。第二个因素就是找工啦，这样大家虽然同一个省，但是大家的失业和工作状况是很不同的。普遍大家都认为咧，埃文顿咧就以蓝领工作居多啦，即系从事艰苦体力劳动嘅工人咧，通常系农业啊、制造啊、建筑啊、采矿或者维修啊等等。而卡加里咧，通常就系白领工作比较多，即系服务性行业啦，即系要着得好好地嚟到翻工啦，或者坐写字楼嘅工比较多。而且两个城市咧嘅失业率咧都有啲唔同嘅。有報道顯示咧，就話埃文頓咧就通常比較低嘅失業率，因為咧佢省政府同埋公共行業嘅嗰個工種比較多，所以裁員咧相對就比較少。而卡加里咧就係咧總公司比較多，咁咧個好嘅環境嘅時候咧，咁就自然揾得多啲啦。但係一環境唔好嘅時候咧，譬如樓價好似最近這個油價最近跌嘅時候咧，就好快裁員咧，因為咁咧個失業率就比較高。总之咧，睇睇移民嘅时候咧，你系边一类人咧？如果你系以蓝领为主咧，咁埃文顿可能好啲；但如果你系白领嘅工作为主咧，咁卡加里就好啲。以现在油价而家慢慢嘅回升咧，咁应该咧呢两个城市咧就会越嚟越比较好嘅。
咁最後嘅因素咧就係戶外嘅活動環境啦。咁卡加利同愛文頓咧都有好好嘅戶外環境。不過我想講咧，即係嚟至靚至美至好嘅 Rocky Mountain 究竟有幾方便呢？因為好正嘅環境咧，可以隨時去行山啦、露營啦、滑雪啦，或者得閒出去走一走都好噶嘛，係咪？對於呢度嘅居民嚟講，呢樣嘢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卡加利離 Banff 咧大約就係一個半鐘啦，而兩個小時咧就可以去到路易斯湖啦。咁如果你好中意浸温泉咧，就可以去 Banff 啊等等。而愛文頓如果去 Jasper 嘅話咧，以我記憶咧，大約咧就五個鐘頭左右，即係浸温泉到 Jasper 咧係四個半鐘左右啦。所以咧，其實距離咧卡加利同埋愛文頓咧就爭一段好遠嘅距離嘅。我自己總結咧就係移民其中一個好大原因咧就係三空啊。有空間啦，有空氣啦，同埋有空閒啦。咁卡基利咧呢個地方咧，可能就呢方面咧就比較好啦。咁我自己咧總結咧就係咧，大家自己真係要作出一個好嘅選擇啦。究竟邊度好啲？譬如愛文頓同卡加利咧，真係好多好相似嘅。但係呢三個移民因素咧，我認為咧，對於你揀嘅時候咧，就認為一個比較關鍵。可能你有其他需要啦，譬如大學啦，係點啦，交通啦，或者房價啦等等。咁咧，你自己可以睇一睇你嘅衡量啦，點樣嚟到揀呢兩個地方。咁好多謝你再一次收看啦，亦都可以嘅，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啊，再一次俾 like 或者撳呢個鐘，再一次嘅嚟到去支持我哋，好多謝大家。